有冇廁所嘅困難會啊？一入去啊，幾粒鐘都唔出嚟嗰啲啊，同埋咧成日上呢個士啤胎 lift 咗入去嗰啲啊，多啲飲佢啦。呢個咧就係大椒魚尾湯啦。嗱，呢個裏邊有咩喺度咧？我就買咗呢個大魚嘅尾，更加之正氣。如果細條嘅，你買2條細尾嘅尾都得。跟住咧一定要廣東嘅大椒啦，要生嘅。好啦，呢個咧就係茯苓卷啦，茯苓卷仲有赤小豆、椰棗、陳皮加埋薑片。咁樣去煲1個鐘頭啊！飲完之後啊，你踎喺個廁所，哇！成個人暢順晒。買嗰時要買呢啲生嘅椒嚇，即係嗰啲未溫過嗰啲先至最好嘅。呢個大椒咧洗乾淨嚇，我哋咧頭尾唔好要嚇，淨係要中間呢節，開3碌就夠啦。嗱，咁樣放落去，俾滾啦。嗱，先放咗啲大椒落去，就咁樣放落去得啦，唔使學㗎。呢個茯苓卷咧放咗落去啦，放埋薑片。啲咧就提前浸佢20分鐘嘅，用滾水浸嘅。有3個椰棗放埋，放塊老陳皮。啲老陳皮咧最好刮刮呢啲邊佢，刮刮佢，沖洗佢。5大街魚嘅魚尾咧最有益就係大魚尾嘅，所以如果買到大魚尾就大魚尾，唔使煎㗎，直接咁樣放落去，滾水放落去，先煲15分鐘嘅大火，好啦，煲咗15分鐘之後調中火，全程1個鐘。哇！飲完之後啊，你就去廁所好暢通啊！嗱，煲咗1個鐘啦，好啦，熄火啦，我哋熄火，跟住咧落啲鹽，要落鹽先香㗎，落少少嘅鹽。生嘅大椒咧，佢就係去濕濕嘅；熟嘅大椒咧，佢係嘢濕濕嘅。哇！仲要啊，煲完湯之後啊，食翻佢喎，唔係食針皮啊，係食啲肉啊，好食嘅。你食咗佢之後啊，踎咗入去廁所啊，一陣就出到嚟啦。佢係唔會腥嘅，因為佢呢啲椒啊，嗰啲皮咧有蕊噶嘛，啲蕊咧就可以去嗰個腥味。仲有咧，佢個口感好飲。跟住分隻煲呢個啦，收藏住佢啊，教你啲仔仔孫孫啊，因為一下子就忘記噶啦。